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uki Chan，好耐冇見啦。今日想分享個設計個案，咁我而家就開咗間幻想室內設計工作室，咁大家有興趣可以 follow 同 like 啦。咁首先就介紹咗呢個居屋嘅設計啦，呢個 floor plan 係大單位嚟嘅。咁玄關位呢，就做咗一個鏡啦、吊起啦，仲會打燈啦，可以擺鞋啦。咁廁所同埋廚房呢，都會用咗呢個鋁門。咁而飯廳位呢，就會做咗一個中空位啦。呢個就係地台力仔啦，牆身有4尺左右嘅位置。咁你可以睇下雙趟門之後見到嘅地台位置，同埋梳化後邊做咗一個特色嘅 panel。咁今次嘅設計就會比較 grand 啲啦，同埋玩多少少木工嘅效果嘅。咁電視嘅燈槽同埋假天花係連貫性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整體嘅感覺都係純白色為主啦，加少少黑鋁框，玩一啲時尚嘅玩味。咁嚟緊睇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就有少少 grand 嘅感覺啦，就有少少金屬條飾啦，床頭 pan 就用啲雲石紋啦，加 cushion 啦，加少少鏡。咁嚟到仔房咧，就會係上床，下邊咧就會做拉床啦，有張書台，有個鋁門。做吊櫃啦、中空板啦、泥水牆啦，做主色嘅。咁嚟緊就會睇埋廚房啦。咁廚房就會用我最中意嘅灰網紋做牆身磚啦。咁就深淺木色，唔係上櫃白色，下邊淺色。咁嚟緊到廁所，咁就擺埋洗衣機啦。咁個盤當然係要細盤啦。咁而日臨嘅空間都比較足夠嘅，咁都。